大家好，我係陳小姐啊。今日嚟到咧介紹一個筍嘢俾大家，係今期我哋咧熱門推介嘅。咁呢個係居屋啦，叫做平欣苑。咁點解我會介紹呢個咧？第一，樓齡新；第二咧，樓下已經係西鐵站、巴士站，仲有一個冷氣街市、商場購物。仲唔止咁簡單添啊！佢嘅價錢真係咧，一講俾大家聽，你哋一定好開心。只需要290萬咋，不過係放翻白居二人士同埋綠表人士啊！嗱，聽到我講咗呢個價錢咁筍嘅話，唔好錯過機會啦！嗱聲俾電話我過嚟睇啦，因為你哋都知道平欣苑個價錢唔係一般咁平㗎。咁好啦，講到呢度咧，佢呢度咧實用率咧係376尺之餘咧，不過講緊佢嘅裝修，咁你自己要諗啦。真係要自行裝修翻咯，唔係話真係一個靚裝修俾大家。不過勝在咧，佢嘅價錢超筍搭舊，係啦。咁好啦，講到同埋佢嘅周邊環境搭舊嘅。好，講咁耐，事不宜遲，睇下個單位啦。咁我入到單位裏邊啦，呢個咧屬於客飯廳位置。咁本身原業主咧就唔係話人多啦，咁佢係間咗一房嘅。咁我哋望一望先，嗱，間咗一房啦。咁呢度咧就有張床，咁為咗坐乾度高嘅話咧，咁變咗佢呢度就冇間到呢個房間啦。咁做咗個開放式咁樣啦。咁景觀咧亦都光猛嘅。望翻自己嘅內園，咁我哋轉個身後邊啦。咁客廳、飯廳都喺呢個位置度㗎啦。咁單位咧，確實真係冇裝修嘅，不過勝在咧冧心底咯，就係價錢平，真係290萬邊度揾喎，仲係咁新樓齡。好啦，咁呢個房間啦，亦都好闊落嘅，其實大家你睇睇。咁一張大床、梳妝台啦。兩邊窗通風嘅，流通㗎啦，空氣都。咁景觀頭先同客廳都一樣嘅。咁我哋向前少少啲去，開嘅。咁我轉個身後面睇翻啦，其實好闊嘅。不過咧，真係要做翻個裝修咯。咁呢個門口位啦。浴室都唔細嘅，其實都你睇睇有窗。咁呢度咧就門口位，一般呢個凹位咧都係放個雪櫃。如果你想更加美觀啲，可以擺翻入廚房都得。咁呢個係廚房位啦，冇一定可以留低㗎啦。其實仲好啦，價錢咁抵，留翻個幾十萬自己嚟裝修仲正，自己享受翻。咁好啦，我介紹完呢度，如果各位有興趣嘅話咧，就俾電話我啦，把握機會，唔好錯過啦。好，下期再有新嘢再話俾大家知，拜拜。